舊同學種草啊，話喺香港食過好多 pizza，就覺得呢一間呢係唔錯嘅。5點半多啲嚟到呢，已經開始派紙仔啦。今日嚟打卡呢間呢，就喺全新天地2樓啊，呢一間韓國嘅 pizza。嗱，如果你平時係去開大快活、麥當勞茶餐廳嘅呢，呢度啲餐牌價錢呢係有少少嚇到嘅。但係人生流流長啊，豐儉由人啊，咁有時都試下啲靚嘢嘅。呢間嘢嘅招牌呢，就係炸雞同埋佢嘅 pizza 啦。咁呢個炸雞呢就乾身咗，但係最緊要呢就係佢個面呢有一陣白色嘅粉呢，好得意嘅，唔知咩。我比較少食呢個韓式料理啊，我覺得呢個味道調得非常之好食。嗱，今日爆咗單嘅，我呢個 pizza 等咗差唔多半個幾鐘頭佢先上，新鮮出爐，你可以見到嗰啲慳魚薄片呢仲喺度捲曲舞動緊。啊，呢個 pizza 真係有水平啊！無論餅底嘅口感、汁醬、用料都係非常之正，一啖咬落去嗰個芝士啊，唉，真係驚喜啊！過開嚟魚心呢邊全新天地或者荃灣西嘅都可以過嚟試下，佢哋收加1㗎嚇，人均100幾蚊。仲有溫馨提示，唔接受八達通。